我已經不經不覺做咗 digital marketing 差唔多有10年嘅時間啦。有時候咧，啲客人傾偈嘅時候咧，我會發現咧有啲問題咧係會真係好影響到 Google 廣告，而好多新手咧都會犯嘅。亦都有一啲咧係我呢10年以嚟咧撞過板，跟住知道咧 digital marketing 係唔應該咁做嘅一啲事情嘅。所以今日咧，我想整理出嚟啦，跟住同大家分享7個咧 digital marketing 常犯嘅錯誤。Hi， 我係阿 Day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啦。呢個 channel 咧會講多啲關於實用嘅 AI 同埋咧 digital marketing 嘅嘢嘅。如果你係中小企啦，或者你想知道多啲呢個 topic 咧，就可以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呢條片啦。好，我哋繼續講下第一個常犯嘅錯誤啦，就係到底應該 focus 做 conversion 定係 focus 做品牌咧？即係以中小企嚟計。咁我發現咧，一個係好多人都搞錯嘅嘢嚟嘅。譬如咧，有好多人咧，佢好 focus 咧，就係我要做好品牌，我啲顏色要做得好，要做得靚，或者可能我要有個好嘅 logo， 或者我有聽過有啲人咧話我唔預咗有生意住㗎落廣告，即係咧一開始我都諗住建立品牌，但係佢唔係好多錢去燒嗰啲人啦咁樣。亦都咧好常見到咧，就係有啲中小企咧，佢好 focus 喺即係 ROAS 或者 ROI 啦。咁佢哋好 focus 咧究竟呢一個 campaign 賺唔賺到錢嘅？但係可能 run 咗我諗幾年之後咧，其實只要佢一停個廣告，佢就可以即刻係冇生意嘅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兩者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我哋係成年人，suppose個兩樣都要。所以咧，第一個常犯嘅 mistake 咧，就係冇做好長短光嘅宣傳策略，就係你既要做 conversion， 亦都要做好你嘅品牌。長遠溫落去咧，你公司咧先至可以茁壯咁去成長嘅。做 conversion 做品牌咧，其實咧都各有3個 point 啫，我覺得可以攞出嚟去講下嘅。第一個咧就有少少得罪人啦嚇，但我覺得都要照講啦，就係關於 Google 同埋 Facebook 嘅嗰啲專家嘅問題啦。因為咧，尤其是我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呢2年佢哋真係咁打電話嚟，我直情咧真係咁收到嗰啲 junk call 咧係放 Facebook 打嚟嘅。咁咧我就試過聽過佢哋嘅意見啦，但係我又真係唔係好覺得咧，佢哋係從你盤生意咧去諗點樣去做好啲嘅。佢哋可能咧好多時候從你點用 Facebook 或者點用 Google 呢個 product 咧，係去建議你點去 set。但係我自己感覺上佢哋係有少少 hidden agenda 咧，就係佢想你使多啲錢。我自己唔係咁 OK 嘅。講一個即係我有一個好唔開心嘅經歷啦。有一個客咧，佢係做啲金融業嘅，其實佢跟咗我可能都有1至2年嘅時間㗎。咁咧 Google 嘅香港同事 approach 佢，然之後咧就叫佢可以做啲咩優化咁樣啦。咁其實我已經跟緊㗎嘛，佢就主動揾我個客人喎。咁 OK，咁我客人都好好嘅，咁佢就彈翻俾我啦。咁彈翻俾我之後咧，我跟翻佢講嘅意見，點知咧，因為呢個係做金融行業比較敏感嘅佢呢個行業，跟住 trigger 到咧 Google 嘅系統咧 ban 咗佢嘅 account， 然之後佢再點樣救翻你都救唔到。但個 account 其實我已經溫咗2年係冇事嘅，就係俾佢打電話嚟咧，我冇咗個客，而個客人都冇得再用 Google 呢個 channel 係去 promote 嘅。我唔係話佢哋100% 唔好嘅，我都遇過有好多好好嘅 Google 廣告專家嘅，但係我哋唔可以聽晒佢哋講咯。第二樣關於做 conversion 或者做廣告可以留意嘅嘢係啲咩咧？就係咧，我哋要揾出咧一啲 winning campaign 出嚟嘅。我唔知點解咧，都仲係好多人咧，佢哋譬如可能一個廣告做得好啦，咁佢哋會好想咧繼續開一個新嘅廣告 replace 咗好嘅廣告。咁但係咧，當我哋做緊 conversion 呢一類型嘅廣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要揾一個 winning campaign 或者一個 winning channel， 因為有啲時候可能 Google 做得好，有啲時候可能 Facebook 做得好，有啲時候可能你直接銷售就得，但係有啲時候可能你要間接銷售先得。有好多唔同嘅 combination， 你要諗到個 combination 咧係去做廣告，最終帶來轉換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喺啲冇乜成效嘅地方度做廣告嘅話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嘥咗咯咁樣。咁所以即係我哋揾出 winning campaign 呢一個 concept 啦咁樣。第3點咧就係咧，你要話到俾你嘅客人聽點解要喺你嗰度買嘢，而唔係喺你競爭對手嗰度買嘢。呢一樣嘢咧係直接咧影響到 conversion 嘅成效嘅。因為如果你講出嚟，你嗰件事都唔吸引，其實你可能1000個可能都有1個人對你有興趣。但係如果你對自己嗰樣嘢好有信心，或者你講得出點解啲人要喺你嗰度買咧，可能你100個人或者50個人咧，就已經有1個人願意同你買單。咁所以咧，
我哋要講得出自己有啲咩嘢嘅特別，點解人哋要同我哋買？又或者係你嘅特別之處，譬如 let's say 你係多啲附加價值嘅，大家都係買呢個鏟噶啦，但係你買拿把刀俾佢切個鏟咁樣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附加嘅價值咯。又或者你係做 service 嘅 ，let's say 可能就係貨做醫療嘅 marketing 咁樣啦，可能有一啲醫護嘅人想做 marketing 嘅時候，佢揾到你知你做過呢個 case，show 到你真係做得到嘅話，咁佢相對上咧先至會更加願意去揾你。咁所以咧，你去 convince 個客點解揾你嘅時候咧，你首先咧你要 convince 到自己點解人哋要去揾你，呢個係好影響轉變嘅。我哋之後咧可以講下品牌嗰 part，可能咧同你之前聽過嘅唔一樣嘅。首先，我覺得啦，一個可以衡量到嘅其中一個品牌嘅標準咧，就係你有冇好多嘅 database。呢啲 database 咧，可能係講緊 email 啦，可能係講緊 WhatsApp 啦咁樣。我話哇，又講呢個 topic 咁樣，係啊，但係呢個 topic 咧就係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好懶做呢一件事。咁但係咧，呢件事其實係好重要嘅，好簡單咁去計一計條數啦。譬如你用 Mailchimp 呢個 service 啦，咁佢哋1500個 email 嘅名單用 standard 呢個 plan 咧，就每個月290蚊。290蚊咧，佢最多咧可以俾你 send 到 contact 嘅12倍嘅 email 啦。之後每個月 send 12封出嚟，咁你就 send 到1,800封左右啦嘅 email。然之後咧，當個 open rate 咧，即係 click 入去睇個 email 嘅人咧，有40%。咁咧，你都有7200個人咧每個月，或者7200個點擊啦睇過你嘅嘢啦咁樣。佢哋未必會去你 landing page 嘅，但係佢撳入去睇睇個 email。咁你可以想象啦，你要有7200個點擊去睇你嘅嘢，其實就算1蚊一個點擊啊，嗰度都講緊係7200蚊啊。但係你而家俾緊290蚊就可以帶到啲流量出嚟喎。咁更加重要嘅係咧，呢一班人咧係你持續嘅客戶，佢會越嚟越熟悉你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個 list 慢慢咁提升上嘅時候咧，其實可能咧呢一度俾到你生意咧，係比你做廣告係更加多。你呢個 list 咧，其實係好有價值嘅。你甚至可以咧，就譬如揾其他同你行業相近嘅人，你可以話俾你聽，你有呢個 database，佢哋需唔需要你幫佢去 send 啲 email 出嚟？咁漸漸咧會有機會變咗做個 side business 嘅。另外咧，關於品牌好重要嘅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唔係啲咩顏色啊 logo 呢樣嘢，我覺得更加重要咧就係內容喺 online marketing 嘅世界裏面。我哋好多時候如果齋做廣告冇做內容咧，啲人就會覺得你不斷咁 sell 緊嘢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又有做廣告又有做內容咧，佢哋會慢慢地知道咧，你都係 sell 緊嘢，但我相信你真係做到嗰件事。我之前都講噶啦，我覺得如果做內容嘅話，比較建議咧就係留喺呢一個自己網站或者係 YouTube 嗰度。咁因為呢啲地方咧，通常佢有一個搜尋嘅流量，可以 last 得耐好多嘅。到最後一個 point 咧，關於品牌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就係你有冇啲嘢係令人記得啦。啱啱拍呢條片嘅時候就係美國大選完咗啦咁咧Donald Trump 咧佢成日有啲好搞笑嘅嘢，佢會成日講嘅令你好記得嘅，譬如咩 You are fire， 跟住或者哇 Elon Musk 支火箭真係好靚啊，好特別咁啊！佢會即係製造一啲話題或者製造一啲點咧，令到你去記得佢嘅。呢一啲事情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咧有特別嘅嘢咧，啲人先至會有印象，而有印象咧先至會有生意。好多時候咧，譬如拍 YouTube， 其中一個好處就係你出樣咧，相對上會容易令人記得嘅。但係咧呢個記得點咧都要再重啲，令到啲人咧更加知道你間公司或者你係邊一位咁樣咯。如果你話一定要講一個 point 啫，係好重要嘅啫。你睇呢條片，其他嘢唔記得冇所謂，記得一樣嘢好緊要咧，就係你要有長短光嘅思維，既要做短期嘅廣告促銷，你亦都要 keep 住長期。因為咧，你咁樣一路 run 落去咧 ，run 1年半載，同埋你淨係單軌行埋一邊咧，係爭好遠嘅一件事嚟嘅。呢個咧係我整理咗咁耐以嚟，我覺得7個係好重要嘅點啦。如果大家可以嗰就抄低佢，唔係話呢啲點係話咩經濟好勁嘅嘢，而係你寫低佢之後咧，你一個 well organized， 而你知道啲嘢要點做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裏面咧係會 peaceful 好多嘅。大家可以記得呢啲點啦，然之後咧，去實踐一下，將來即係有冇成效咧？歡迎翻嚟呢條片話翻俾我知。多謝睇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